好多人都有一兩件羽絨傍下身，天氣凍就着嚟保暖，唔怕冷親啊嘛。不過買咗劣質羽絨，分分鐘危害健康。如果呢啲羽絨甩毛吸咗入肺，有可能導致肺炎、呼吸困難，甚至衰竭。有內地媒體報道咧，就話福建有個男人咧，因為呼吸困難而求醫。咁經過一輪檢查之後啦，發現咧佢嘅血氧飽和度低，確診咧係呢一個過敏性肺炎啊。原因咧就因為佢長期着住件爛嘅羽絨，所以咧就吸入咗啲羽絨嘅微粒啊，搞到個肺有事啊。成日着羽絨嘅朋友就要注意啊！今日咧就要講下啦，羽絨甩毛變大病。首先介紹下我哋今日嘅兩位嘉賓，分別有呼吸系統科專科譚子俊醫生，以及係註冊中醫師陳冠龍。歡迎晒兩位，各位觀眾如果有任何健康問題想關注嘅話，都可以上到 Facebook 開 TV 健康關注組專頁，又或者 WhatsApp 嗰度留言俾我哋噶。係啦，先同我譚醫生傾下偈啦。點解我哋話咧，即係我哋羽絨咧會甩咗嗰啲羽絨出嚟咧，會令到有啲人咧即係個呼吸會困難嘅咧？其實羽絨肺啦，我哋稱之為，其實就係因為個肺吸入咗嗰啲甩咗出嚟嘅羽絨，或者羽絨裏邊嗰啲污染物，咁就刺激到一個敏感反應。咁所以咧，其實佢係一個正統嘅名，就係一個過敏性嘅肺炎。羽絨肺呢個字咧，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聽。其實係乜嘢嚟嘅咧？其實羽絨肺咧就係一種過敏性嘅肺炎。咁就係當一個病人吸入一啲好細粒有機嘅一啲致敏原。咁佢入咗肺之後咧，咁個身體就會對佢產生一個敏感嘅反應，咁就會開始，例如初急性嘅時候可能會出水，跟住會長時間就會起啦，咁就影響到個人嘅呼吸啊，咁亦都有其他發炎嘅反應。又問陳醫師啦，羽絨肺呢個即係稱呼呢個名啦，就應該我諗係最近先至有啦。我諗古人都未必會着羽絨啦，係咪？我哋以前有冇呢一個病嘅？有冇另一個嘅稱呼嘅咧？中醫嘅經典古籍入邊咧就冇羽絨肺呢個症狀嘅，咁但係因為佢嗰個病因咧，我哋會歸納佢係一個特殊嘅外感肺病嗰度嘅。咁我亦都有睇過一啲國內嘅研究啦。咁如果係一個過敏性嘅肺炎咧，我哋中醫咧會將佢歸納喺一個咳嗽或者係喘咳呢個病名嗰度嘅。咁啊，除咗歸納佢呢個病名之外咧，我哋中醫咧亦都會有一啲症候嘅分型啦。咁啊，主要有兩大症型，包括一個痰瘀活結嘅症型啦，同埋一個氣陰兩虛嘅症型咁樣嘅。譚醫生啊，咁其實除咗即係頭先講話羽絨啦，有冇其他物質咧都會引致呢個過敏性肺炎咧？其實好多嘅，總之咧佢係一個過敏性啦，變咗身體嚟講咧就最主要對有機嘅致敏原咧就較為多有過敏嘅可能。咁其實佢任何嘢吸入去嘅時候，其實初步就會經過個鼻啦，經過氣管，咁佢啲鼻毛啊嗰樣嘢咧會幫你去留翻咁啲喺度啊，幫你擋住啲。但係如果擋唔到嘅話，落到去嘅時候咧，有機嘅物質咧就可以致敏。咁變咗依個我哋講緊嘅就係即係羽絨肺啦。咁其實好似頭先咁講，個羽絨肺裏邊都係佢裏邊嘅毛菌啊，或者裏邊嘅一啲雀仔嘅蛋白啊。污糟嘅時候嘅糞便啊，嗰個羽絨自己本身如果甩咗啲較為細可以飄咗入肺嘅都可以。咁你話其他嘅時候咧，我哋最常我哋讀書會講嘅咧就係喺即係一啲人例如整麵包咁樣，嗰啲麵包嘅毛菌咁啊導致嘅發炎。咁農夫嘅喺例如農場啊，喺嗰啲雞啊鴨啊嗰啲嘅時候都會有可能啦。總之任何嘢吸入去唔導致有啲感染性嘅肺炎，又係一啲有機嘅過敏原嘅話就可以導致。原來都幾多嘢會導致呢個過敏性肺炎嘅喎。咁我就問下陳醫師啦，即係中醫係點樣理解或者係點樣去斷診過敏性肺炎呢樣嘢咧？中醫一般去斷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包括我哋會用到我哋嘅望聞問切啦，即係想人望下佢有冇一啲呼吸困難嘅症狀啊，望下啲嘴唇啊，睇下佢啲指甲啊。咁但係我哋都好着重嗰個問診嘅。
就好似阿醫生啱啱講到啦，我哋一定要問下佢，會唔會佢入咗某啲嘅環境，佢嗰個症狀會加重啲咧？或者佢一離開咗個環境，或者唔使用或者唔着嗰件外套，即刻就好返啦。咁我哋喺問診嗰度會再着重多少少嘅。咁另外我哋就會中醫嚟講咧，我哋會睇下佢個體質嘅。即係如果佢本身係一個好強健嘅體質，成日做開運動咧，咁佢有呢啲敏感嘅症狀咧會少啲啦。我哋睇佢個正氣好唔好啦。第二個咧，我哋就根據佢出現嗰啲症狀咧，去分一啲風寒啊、風濕啊。啱啱都講到，如果一啲過敏性嘅肺炎咧，佢除咗風寒、風熱呢啲症狀咧，我哋就會睇埋佢有冇一啲痰啊同埋淤血呢啲嘅病理喺入邊嘅，咁去作出一個診斷咁樣。譚醫生啊，咁過敏性肺炎其實有冇話啲咩特定嘅症狀睇得出嘅咧？其實可以分為急性或者慢性嘅。咁咧急性嘅咧就即係話有少少似啊醫師講，佢初步吸入去嘅時候咧就一個急性嘅一個過敏反應。咁好多時候就會係發燒啦，有急性嘅氣喘啦，有胸口痛啊咁樣。其實同一個真係我哋平時較為常見啲嘅肺炎好類似嘅。咁一個咧就係慢性，慢性咧就即係話你吸入嗰個劑量唔係太多，或者嗰個致敏原唔足夠刺激個好急性嘅反應嘅時候咧，咁啲病人咧就會嚟到咧，就好多時候就係話我過去呢幾個月，甚至乎有啲人甚至乎1年半載越嚟慢慢氣喘，有時有啲痰，但係又唔知點解，甚至乎開始再嚴重啲嘅腳腫啊，個肺已經影響到個心啊。總之係一個較為慢性氣喘出現嘅一個病徵。咁陳醫師啊，中醫嘅病理角度又會唔會將佢分為急性啊、慢性啊，定係會有其他方法嚟去斷定即係佢嗰個病嘅進度嘅咧？如果我哋根據書本去睇咧，都係分急性同慢性嘅。咁啊，急性就好似啱啱阿醫生講到，就係話佢會好似有啲重感冒嗰啲症狀啦，例如可能話周身肌肉痛啊、關節痛啊，跟住可能有發燒啊，跟住就會搭配一啲可能話咳啊、痰啊呢啲嘅症狀啦。咁我哋如果去到慢性嘅話咧，就代表佢嗰個病已經可能話超過咗1個月、3個月㗎啦。咁佢除咗一啲肺嘅症狀之外咧，佢可能就會有啲可能話食得唔好啦、冇胃口啦，又或者可能話咳嘅時候咧，咳到佢成身飆晒汗啦，或者甚至佢可能話運動完，或者甚至可能話行路，佢都覺得係比較辛苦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嘅慢性嘅症狀咯。關於過敏性肺炎咧，相信大家仲有好多嘢咧想請教兩位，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再傾下。繼續講下羽絨甩毛變大病。兩位嘉賓分別有呼吸系統科專科譚子俊醫生、註冊中醫師陳冠龍嘅。譚醫生頭先就講緊呢個過敏性肺炎咧，即係大約會係點樣啦？咁西醫又係點樣斷診，同埋又會點樣醫治呢個病嘅咧？其實都同阿醫師講好類似嘅，第一樣嘢都係要問個症啦。咁都係第一個嘅時候就係佢究竟有冇一個懷疑話佢真係對有啲過敏嘅嘢有暴露史。咁跟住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就做嘅檢查嚟講咧，就最有效嘅咧就係做電腦掃描，因為電腦掃描咧，不論係急性或者慢性嘅話，佢有啲較為特定啲嘅樣喺度睇到嘅。咁跟住如果嗰個樣都係似嘅，咁跟住我哋就會去評估究竟嗰個影響有幾嚴重啦。咁嗰個好多時候就做一個肺功能。大部分時間咧，肺功能咧呢類病人咧就會，如果真係已經開始影響到唞氣嘅話，佢個肺係會收縮，咁變咗有啲係收縮性嘅肺炎啊咁樣嘅。咁跟住咧就最後可能抽血啦，亦都有可能係如果真係好困難嘅病理嘅話咧，就可能甚至乎要做氣管鏡啊，落去咬組織啊，去化驗。其實多唔多被誤會係其他嘅肺病咧？即係聽落都好難揾到個源頭噶嘛。多㗎，即係你拍戲就有話，即係去人哋屋企咁樣揾啲致敏源，即係邊有得咁樣做？咁變咗咧，就好多時候都係一開始嘅時候係一個較為多嘅係急性嘅肺炎啦。咁肺炎嘅話，你發覺醫咗佢好似感染性肺炎，發覺佢冇效喎，咁你就開始諗係咪呢一樣嘢？慢性嗰啲就更加啦，好多時候病人嚟到都係話我真係長期氣喘，咁有好多其他肺病都係有長期氣喘呢個病徵。咁好多時候嗰啲咧就係照咗張片之後發覺，咦唔係喎，咁樣花法嘅話，但係佢又只不過係慢慢地氣喘嘅，會唔會係呢一樣嘢咧？咁到最後就係好似頭先咁講啦，即係唔係拍戲啊嘛，咁變咗你只可以話去嘗試去問或者
稍穩。咁抽血咧，我哋有啲時候可以抽呢個致敏原，但係亦都未必話隻有得抽嘅。咁最後尾就所以話即係好多時候就似其他醫咗唔係其他啦，咁我哋就會再諗呢一個嘅診斷。所以都要一啲時間係嘛？咁揾到啦，咁又會點樣醫呢個病咧？最主要嘅治療咧就係首先去令到個病人舒服啲啦。咁如果有慢性嗰啲，好多時候就已經需要氧氣噶啦。咁而控制嗰個嘅話咧，最緊要都係移除咗嗰個致敏原啦，等佢唔好繼續趕鬼入趕鬼出。咁嗰個敏感性嘅發炎嚟講咧，就好多時候係類固醇啦，或者一啲抑壓呢個免疫系統嘅藥。咁啊俾咗之後，慢慢一段時間之後，希望佢慢慢會好翻啲。咁如果有陣時真係未能及時治療啦，會唔會話有機會出現啲乜嘢併發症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當你發現唔到啊，冇俾啱藥嘅時候咧，佢持續咁樣發炎嘅話，佢就可以起拉。咁起拉嘅時候就會更加導致個肺收縮啦，影響呼吸啦。咁當你繼續落去嘅時候咧，當個肺開始唞唔到氣咁嘅時候，唔夠氧氣，長時間唔夠氧氣嘅話，亦都會開始即係火燒連環船咁樣影響到個心臟啦。咁就可能會導致肺壓高啊、右心衰竭啊咁樣。聽你講頭先話照個肺會花啊，又話會收縮咁樣，其實醫翻好之後會唔會都會有後遺症㗎？又係取決於佢係咪已經去到起拉嘅地步。如果佢真係去到起拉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都會有一定嘅後遺症。我哋只不過可以希望喺佢未起拉嘅時候去阻止咗嗰個病嘅變化，或者佢起咗拉之後，盡量等佢唔好繼續起拉落去。咁所以係有啲病人，尤其係佢不論係好快已經去到起拉嘅情況啦，又或者佢自己本身因為各樣嘅原因遲咗去診斷嘅話，咁係又可以即係以後最撚尾係長期用氧氣啊，甚至乎有呢啲肺壓高嘅情況啊，未必翻得到轉頭。陳醫師啊，咁喺中醫學角度方面咧，會點樣去治療過敏性肺炎咧？好似啱啱醫生所講啦，如果一啲比較重症嘅病人咧，我哋第一時間咧就要轉介去西醫嗰邊嘅，即係轉介去急症啦。咁例如可能話佢嘅血氧好低啦，咁又或者佢嗰個高燒係完全都唔退啦。咁呢啲好危急嘅症狀咧，我哋第一時間咧就會轉介去西醫嗰度啦。咁去到我哋中醫咧，佢比較擅長醫一啲慢性少少嘅病嘅。咁如果係急性期咧，我哋會用一啲麻杏石金湯啦。咁但係一般嚟講，我哋都比較少見呢啲病人㗎啦。咁但係去到慢性病咧，我哋就會比較擅長係啲咩咧？可能話佢除咗一啲咳嗽之外咧，佢仲有一啲可能話腸胃唔好啊，或者行得多就好攰啊。呢個時候咧，我哋會用一啲六君子湯啦、玉屏風散啦呢一啲嘅中藥去幫佢啦。甚至有啲女性咧會咳到佢可能話尿頻啊，甚至係漏尿啊咁樣。咁我哋會用一啲補腎嘅藥，例如一啲金匱腎氣丸去幫佢咁樣嘅。咁至於針灸嗰方面咧，我哋咧就參考咗一啲可能話國內嗰啲嘅臨床研究咧，就可能係針對一啲慢性阻塞性嘅肺病啦。咁我哋會用一啲針灸嘅方法，例如用一啲可能話大椎啊、定喘啊、合谷啊、列缺呢啲穴位咧，令到佢可以呼吸得暢順啲，肺功能好啲，同埋活動嘅時候咧就舒服啲咁樣嘅。係啦，咁我哋主要治療就係用呢啲方法咯。明白。有問譚醫生啊，其實過敏性肺炎咧有冇得預防嘅咧？第一樣嘢就如果有呢個咁嘅懷疑嘅話，就遠離嗰啲有可能嘅致敏原啦。好似今日嗰個腿，如果你個被或者咩你真係驚嘅，你就換個張被啊，make sure買啲唔好來歷不明㗎啦。戴口罩啦，因為始終佢都係喺個呼吸道度入去嘅。咁如果戴口罩一定會有一定幫助。咁如果真係已經確診咗一個樣嘢嘅時候，咁就唯有即係去確保佢唔好繼續差落去。例如佢已經開始影響到個心嘅時候，咁有需要用氧氣嘅，佢就要用氧氣咁，同埋即係繼續個治療。咁最後就有啲人就會適當嘅病人可能要做啲肺復康啊嘅一啲嘅復康嘅運動啊咁樣。陳醫師啊，咁喺中醫角度咧，有冇話點樣去預防咧？預防好似阿醫生所講啦，第一個都一定係要遠離晒一啲過敏嘅症狀啦，譬如可能話嗰啲羽絨啊、一啲塵蟎啊、貓毛啊呢啲要遠離晒佢先嘅。咁第二個咧就係中醫咧就會講預防可能會擅長啲啦，我哋會就係話建議佢平時冇乜事嘅時候咧，盡量可能屋企咧就要着翻拖鞋啊，一啲風扇啊嗰啲就唔可以照頭咁樣吹啊，吹到啲手手腳腳啊。咁啊，另外咧，亦都要喺佢好
正常嘅時候咧，就要做多啲運動。咁例如做一啲八段錦啊、太極拳啊呢一啲咯。咁我哋亦都會好建議病人咧，佢嗰個情緒嗰個管理方面都需要好啲嘅，因為佢情緒唔好嘅時候咧，佢就所有嘢都會變得好差，係啊。哦，原來保暖同埋情緒咧，大家都要注意嘅。咁大家咧就會令到個肺更加健康啦。